係咪？冇晒空間有乜好處啊？各位，冇晒空間嘅説話，你就冇時間去胡思亂想、胡亂咁去感覺，冇乜感覺嘅説話，你終於就可以做到越嚟越鈍啦。科技嘅發展就係滿足人類嘅需要，我哋人類最需要嘅係乜 Q？ 嗱，唔係講粗口啊，唔係 IQ， 唔係 EQ 啦，係鈍 Q。你夠鈍咧，你就唔會輸噶啦。你試下諗一諗，而家大家一齊去追一個女仔 ，OK？ 個女仔同你講：我永遠都對你冇好感啊！如果你係一個敏感嘅人，你死得啦！哇，對我冇好感咪算咯，仲要永遠喎。咁即係點啊？即係太陽爆咗，全宇宙咧好冰凍，我買個暖爐送俾佢，佢都唔會中意我，冇希望啊！但係你諗下，如果你係一個鈍 Q 好高嘅人，我永遠對你冇好感啊！我永遠都 feel 唔到你對我冇好感啊！係啊，真係。個太陽爆咗啊！你買個暖爐俾我，我都唔會要啊。你會唔會諗多咗啊？個太陽爆咗，一時都唔知去邊度買暖爐俾你喎。哎呀，走啊你！我冇問題。你走去邊啊？我唔想見到你啊！哦，好簡單，好簡單，就去你後面咪得咯。哦，唔怪得之想我走。每個幸福嘅女人後面都有一個男人。